詳細內容：1號戒備信號現正生效，天文台會視乎本地風力變化，喺上晝10點到下晝1點之間考慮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天文台話，位於南海中部嘅熱帶低氣壓集結喺香港西南偏南大約590公里，預料向北或西北偏北移動，移向廣東西部同海南島一帶並逐漸增強。喺灣仔市面未見有強風同大雨，唔少外出嘅市民都帶咗遮。天文台話，受到熱帶低氣壓嘅外圍雨帶影響，預料本港今日會有狂風驟雨同雷暴，雨勢有時頗大，海面會有大浪同湧浪。